我今日咧就會玩2v2小刀，請大家觀看我的影片，再唔該加埋個訂閱 ，thank you。係咪真係玩小刀㗎？冇錯啊！我哋使唔使拍片用普通話？玩後延啊！玩後延啊！今日全程用小刀，唔用其他武器。Yes sir。但係我哋有鞭屍服務，所以槍都有用。喂，我哋係咪唔可以淨係用刀仔啊？公平咩？可以用錐喎，唔鞭屍又。仲要係課金武器喎，能量手槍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唔用刀仔啦，我哋今日唔係喎，可以用鏈鋸喎，唔記得講。橫掂都係近戰武器啫。咩唔？呢個用錐嘅人令我哋你攞錐打頭。小心！真係難啊！喺邊度？望到。係啊，我冇用啊，吹啊！咁就唔關我事咯。你舉啊！開始我嘅散彈啦！你唔覺得我唔嬲嘅？小心對面有人玩小刀。我哋邊個知佢哋會唔會十里鳳環咁樣追爆我哋頭啊？對面有自動狗喎。我哋嗰度。我哋要翻盤啊！我哋要反超佢哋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會輸。我哋今日淨係玩小刀，應該玩唔到。望到佢。係。如果呢鋪玩小刀，我哋輸硬啊！邊度啊佢？裝緊咯，仲喺度裝彈都唔識裝。係啊，我中意射啊，唔死啊！我最中意就係擋子彈嗰陣時射嘅，係我冇用啊出嚟。好打㗎咋，你要我單挑嗰兩條友啊？死硬啦！冇得幾分。小刀嘅嘢而家先講啦。We're back against。哥哥，唔該。今次嚟到呢個真係。嗱，我哋而家可能唔會分開兩條片啊。係啊。你跟住。喂呀！我啱先裝完嗰啲嘢㗎。
好卡啊！好鬼卡啊！錯啦，咁鬼卡你同我話要玩散彈，唔好意思啊，散彈係某一個人叫我玩嘅，好鬼卡啊！其實我哋唔係玩2v2嘅咩？唔係玩2v2好多嘅咩？好渣㗎咋，下次我都係拍翻森林啦，唔拍呢個。好似望到你喎，拍劇。好鬼卡啊！之前完全唔知啲咩。偷襲！你條肥仔喺度玩偷襲。一拍劇我唔玩呢個啦，玩其他啦。競爭者我真係拍唔到。